睛，佢有少少異樣，你又唔可以用一啲好強爆炸性嘅動作去刺激佢。哇！好耐冇嚟啦，個零禮拜啦，因為好忙啊呢排。家姐翻咗嚟香港啦，跟住我就成早走咗去喺酒店啊練習啊咁樣，就少嚟啦。咁跟住後尾好似上禮拜嚟咗一次，因為我都唔記得啦。跟住之後咧就要處理好多屋企個洗衣機又壞咗，又要去買啊整呢啲嘢啦，咁有人送貨啊，等人安裝，所以冇咁多時間行得出，即係離得開屋企。跟住之後我仲啱啱呢一個禮拜處理咗，譬如再睇隻眼睛，佢有少少異樣，咁又做咗檢查，跟住都喺政府嗰度成功地可以即係點講？我本身係個私家醫生嘅。咁但係喺政府嗰度咧，都掛咗個籌，咁喺排期當中，咁有機會可以見到政府嗰啲醫生，即係長遠嘅一個安排啦。因為睇眼科其實都幾貴㗎，今年睇咗好多次都喺眼科。有朋友即係建議我哋可以喺政府度睇下可唔可以自己都可以有個幫助，減輕個負擔咁樣，即係唔容易㗎。你要經過幾 round，但係其實我都未見到眼科嘅。但係起碼喺嗰個排隊當中，而家好啲嘅，喺個肩胛嗰度咧做多咗好多嘢，將佢個穩定性提高啲咧，我個背啊、個膊啊呢啲位咧都唔會咁容易走位啦。咁你又唔可以過多，幾時要入，幾時要出，呢個位係最難㗎啦。好老實對我嚟講，開始。幾點先？玩多一陣我就走㗎啦。即係我真係玩多一陣就走啦，唔好咁貪心。慢慢去改啦，因為呢啲咧會用我好多氣力㗎。因為係好一啲比較 weak 嘅肌肉，但係佢又好細，你又唔可以用一啲好強爆炸性嘅動作去刺激佢，你只可以慢慢嚟。因為一爆炸性咧，佢就會將我啲關節咧鎖得太緊，咁我跳舞就會好辛苦，咁我就唔係好中意呢種感覺，就係咁啦，俾啲耐性啦，咁係啦，第56次再見大家，拜拜。